大家好啊！好耐都依家開始拍翻啲片啦，因為真係因為真係係啦，咁呢度就係我嘅位於和歌山嘅屋企啦，有咁多地方啦，呢度。呢間屋好大間啦，係咯，呢度啦，係嘛？呢度係一個出邊今日出邊今日落雨啊！你落到冇停啊！係啊，落到冇停啊！落到冇停啊！落到出邊嗰棵雞花樹幾生計係嘛？呢啲樹就出邊就係我嘅呢啲柏樹呢啲都好生計係啦，呢度就係我嘅帶住7隻狗嘅柯基嘅屋企啦。哎呦，係啦，哎呦，真係哇！你唔叻啊？咁用呢部機拍片咧。真係拍得靚啲啦，係咪先？又清晰啲啦，係啊，唔係咁容易花足本錢係嘛？牛汪汪嗱，咁可以照到牛汪汪又幾開心係咪啊？係呢部機花咗10幾萬嘢啦，真係我都好捨得哎呀！佢成蚊咁你見到幾隻狗？汪汪同靚女咧好玩啲嘅，其他嗰啲污糟邋遢咧冇辦法靚女，靚女上呢度行上呢度嚟行上呢度係哎呀，係咪先？你要用啲嘢笑下先得㗎，係咪啊？哎呀，靚女係咪靚女坐落去？哎呀，靚女係咪啊？哇！你撞計你真係好犀利好啦，一陣間跌死我係嘛？你要用下呢啲笑下啦，咪日日講錢，日日都講經濟，日日都講，真係錢咧，你賺到錢要慳得到先得㗎，你慳唔到你都係冇用㗎咋，左手嚟右手去，一個數字。人生成日為錢嚟狂咧，好辛苦知唔知啊？連一啲人生嘅樂趣都冇，唞下氣嘅空間都冇，係嘛？嚟啦，汪！老汪汪坐喺度哎呀！你我哋靚女哎呀，靚女係嘛？嗱，咁樣咧就可以整好隻柯基靚啲咯，係嘛？咁真係係咪？冇咁真係好靚真係咁整到。你係要咁樣揸住個手咧先有得喐㗎，唔係揸住個手冇得喐。喂，我靚女有條靚尾巴，你，真係做咗幾多年啦，真係而家慢慢做啦，係咪先？其他嘢都
好犀利啊！你會低估咗汪汪啊？係啊，嚇！哎呀，你睇佢哋，真係咁樣先至啊！阿汪汪阿靚女啊，係咪啊？哎呀，靚女啊，係咪啊？哎呦，靚女啊，喺度啊，影翻個相先啦，係咪先？嚟啊！哎呀，我靚女啊，係咪啊？